今早紀姑娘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啟發，係關於我哋係咪真係唔可以喺人面前喊嘅呢？記得之前有緣遇上兩位嚟自東歐嘅女大學生，當我哋傾談嘅時候，佢哋去到觸動嘅位，佢哋雙眼都會充滿淚水，但同時間好快就收返啲淚水。我問佢哋有冇發現自己有呢一個狀況，佢哋不約而同咁話畀我聽：I want to cry, but I don't want people see me cry。其實喺我哋想喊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感受下自己內在其實發生緊咩事，眼淚係想講啲咩畀我哋聽。如果我哋將眼淚收起，佢哋又會去咗邊呢？我哋係咪真係唔可以喺人面前喊呢？祝福大家。